又喺度及女，有發情啊你？唔係啊，呢個交友 Apps 好多好嘢㗎，樣靚嘅又有，身材好嘅又有，性格好嘅又有，真係唔知點揀啊！識揀梗係揀家底好啦。咁你快啲 download揀翻個啦！你望下我呢啲從來都係啲女自己行埋嚟，使咩自己揀㗎？係嘅，呢個世界有咩值得大哥你操心去揀先得㗎？咁又唔係啊！最近我揀啲強積金，真係揀到我頭都大晒。想保守啲咧，又驚佢增值少；想進取啲咧，又驚佢風險大，真係唔知點揀好。其實強積金投資可以選擇多種唔同嘅基金，咁樣就係更加平衡到投資組合，只需要總和達100% 就可以㗎啦。但係計劃成員亦都要留意自己嘅投資百分比，如果太分散嘅話，亦都會影響到長期回報㗎。咁啊掂啦，一於7成進取，膽拖3成保本先。咁我都一於揀翻個身材好、膽拖樣靚先得。